喺屋企執屋，因為下個月呢個時候要搭飛機過去同譚先生一齊展開呢個同居生活啦。咁屋企好多嘢，即係譬如呢啲去旅行嘅磁石貼啊，我自己買嘅一啲裝飾品同埋有紀念嘅價值啊，杯杯碟碟咧又係會帶過去嘅。咁大件嗰啲家私，譬如雪櫃啊、櫥櫃啊，我就唔會要嘅。所以趁而家得閒咧，就將一啲小東西包好佢，用日本郵局寄過去。因為佢寄2個月，所以又要提早執好多臨審嘢，尤其是哈哈啲嘢都幾大下，要寄佢啲貓窿窿過去。今日目標係可以執2箱嘢。首先要幫呢個熱到攤喺度、趴喺度嘅小朋友，佢嘅貓砂同埋佢嘅貓糧寄去英國先。Oh no！ 帶晒啲杯杯過去。8年前啱啱嚟日本嗰陣，明明就係帶咗2個篋，而家啲嘢已經多到一大堆，而且嗰時都仲未有小哈哈。你幫媽媽執嘢係咪啊？呢隻黑貓仔係我喺條街度執返嚟嘅流浪貓。就咁睇好似係我救咗佢，但係因為佢嘅出現，令到我嘅日本生活更加開心、更加愉快，同埋都識到好多貓貓之友。送走呢隻馬騮仔先，仲有呢一隻馬騮仔，同埋周杰倫自己買嘅一啲裝飾品呢。好啦，而家要執晒電視機前面嗰啲入呢個箱仔啦。好得意啊！佢哋細細粒全部俾我攝咗入呢個盒仔。跟住就係呢個好多 Lulu 豬嘅牆啦，都要拆晒佢啦。為咗保險起見，我每一個箱都加咗一個 AirTag， 方便我隨時可以知道佢哋去到邊。嘿，約咗郵差叔叔嚟收呢個嘅去英國嘅郵件5箱俾大家睇下。我約完之後，佢打電話嚟問可唔可以睇咗先，超搞笑，佢應該未試過有人一次過寄咁多嘢。寄完呢5箱之後呢，剩翻啲家私，清完就冇嘞，有種終於同日本講拜拜嘅感覺，有啲感傷。呢間我住得幾耐，住咗差唔多4年。最後一共寄咗10箱嘢，每箱都無穿冇爛，安全到達英國。每箱運費大概係8500yen左右。最令我意外嘅係我呢堆雜物，英國竟然要收稅，大概25磅每箱，佢收咗我5次稅啊！去緊機場接譚先生。本身我話自己一個 OK 嘅，但係咁多行李同埋要帶哈哈，佢擔心我。執到最後真係好感恩佢過嚟日本幫我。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執屋大計。哇！第一張相啊！呢位仁兄裸體喺度幫我試緊我嘅新喼嘅密碼，我自己改咗密碼之後唔記得咗。有幾多組可能話1000。你而家數到第幾組？256。好好笑，點解會做埋啲咁蠢嘅事？只有980組。試咗980組開咗。我哋送咗個貓籠同埋吸食器俾人哋，等人哋自己嚟收。一嚟咧可以唔使俾錢處理垃圾，二嚟有需要嘅人可以免費得到佢哋想要嘅嘢。拜拜，哈哈，第一個貓籠。打仗咁款。
寸步難行，搞咩啊？咁亂。走路執屋中，佢陪我啊！睇佢幾乖，哈哈 say hi 啦，hi 咁樣啦，hi 啦，hi，我叫你 hi 啊！我要加油執屋啦！個小朋友執到佢啲嘢好積極，揾嘢食呢隻嘢。太喂喂，你做咩啊？佢揾緊佢啲嘢食。佢真係知喎。執執係出街食拉麵，但係兩個都叫咗涼麵，因為太熱啦。今日進度良好，我哋清咗啲垃圾出去之後呢，應該都會清乾淨翻好多。係啦。呢個小朋友幫我摺咗全日紙皮，好慘。我覺得日本執屋最煩嘅係掉垃圾，因為需要垃圾分類，而且有指定回收日。我住呢一區，可燃垃圾每個禮拜收2次，塑膠同資源垃圾每個禮拜只會收1次，所以我執好垃圾都好，唔可以即刻掉去垃圾回收處，需要等到回收日朝頭早9點先可以掉出去。我要寄存我塊滑雪板喺我 friend 屋企，冬天再返嚟繼續滑雪。我 friend 嚟幫我車塊滑雪板返屋企，超好人。翻嚟幾多？有冇吹滑雪都幾犀利。スノーボードだけ。はい。咁スノーボードか。はい。寄塊板喺個 friend 屋企啦，冬天再返嚟拎返。將啲唔要嘅舊衫捐咗嚟呢個紙箱度啊 ！Sarah 佢有一個箱可以俾人掉啲唔要嘅衫入去，賦予呢個衫新生命。拜拜！喺呢個度食晚餐啊！我哋今日掉完啲舊衫，而家要去食我哋兩個都好中意嘅拉麵麻婆豆腐拉麵專門店。呢間真係要介紹下。大家一定要試下，超好味！呢間拉麵係我哋兩個喺大阪嘅摯愛，佢哋嘅招牌拉麵係麻婆豆腐拉麵，可以揀有湯或者冇湯，兩款我都試過啦。冇湯我覺得更加好味。佢哋係粗麵撈勻啲調味醬、麵同豆腐，新香料嘅麻桶辣，口感係豆腐嘅嫩滑，再加埋麵嘅咬口，每一啖都超豐富，每一啖都好滿足。我哋會各自叫一碗麵，再叫一支阿薩希啤酒2份分，超級無敵絕配！絕配啊，同呢樣嘢。倒數第4日，跟住今日有人嚟收家私啦。而家屋企係咁嘅樣。今晚開始我哋就要瞓地下啦。呢個等陣要俾人清走啦。呢個等陣留喺度。で、この辺も IKEA のテーブルはちょっと難しいかな。この椅子もいいんですか？係，我要買啲。椅子はまあ100円ずつとか。可以揾二手鋪頭嘅人上屋企報價，新淨可以用嘅佢哋會俾回收價。佢哋覺得有價值但係需要維修嘅，會零元幫我哋拎走，等於我哋唔使俾垃圾回收費，簡直係一舉兩得。歡迎收睇養黑貓之後遺症，全部都係貓毛啊！仲有好多貓玩具，追人、犯人喺呢度啊！跟住雪櫃俾人清走咗啦，而家要嚟清走呢個電飯煲啦、微波爐同埋清走個櫥櫃。揸絲先。迷惘的貓。佢係咪心諗呢度邊度嚟？我去邊啊？我去咗邊啊？我喺邊啊？阿珍，蟲蟲係咪唔見咗啦？你張床床呢？係。咩事啊？煩到死！日本要 cut 水電煤，跟住佢講咗一大堆冇用嘅廢話 ，double check 完又 double check。仲有幾多嘢走3日。我哋間屋執到咁啦，仲有3日，21號嘅清晨7點，我哋就要執晒啲嘢，清潔好間屋出發啦。超攰又熱。倒數第2日，過埋今日同埋聽日，
後日嘅朝頭早7點出發啦。今日要送盆花去俾我朋友養啊，因為呢盆花我養咗好耐，我唔捨得掉咗佢，跟住拜託我嘅日本朋友幫我養佢，因為佢係一個養嘢好認真嘅小朋友。同埋拎咗啲袋去回收，睇下會唔會賣到少少錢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嘅咕喱，係咪我嘅咕喱？係啊。又做緊咩？我要將我唔要嘅袋賣咗佢啦，應該賣到100-200円嘅。擺低啲嘢之後呢，佢會俾張飛仔我哋，夠鐘會 send message 叫我哋翻去。你估幾錢啊？我買幾錢啊？堆嘢。我覺得可能萬一賣得出，就係我嗰個 A 開頭個500円，可能500円。我哋而家呢，將啲家居嘅叉電器啊、尿袋啊拎去市役所分類回收，因為佢哋有呢個回收箱，回收電器啦、尿袋啦、插蘇啦、電池啦。如果唔係就咁掉出街呢，分分鐘垃圾呢爆炸。執下嘢，啲 kit 擺唔晒，而家出嚟買紙皮箱翻屋企繼續執。有汗出，冇糧出。你真係好傻仔。我呢就乜都冇拎喺度擔啫，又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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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食我哋好中意食嘅十個羅湯咖喱。呢個係我屋企附近最好味嘅湯咖喱。真係好味嚟㗎。Last day 嘅早餐喺屋企附近，求其揾咗間定食。琴晚執到3點，跟住個人瞓咗一覺都冇咁瞓。今日執完啲嘢，聽日就快咩？今日執第一定得翻。冇嘢想講。喺日本最後的晚餐。呢邊如果你唔嚟都唔知點算啦。一開始都有型咁啊，可以唔使。你幫我做咗好多題嘅，自己做咗好多努力嘅。拜拜啦 ，Gurico。聽日搭飛機，今日你做遊客。多謝之前，拜拜，大阪拜拜啦，8年生活完結，拜。